對於你今次出色嘅表現，警務處長特別頒發呢個 A 級榮譽獎章俾你。Thank you, sir。恭喜你！以前嗰個所謂教官話，霸王花嘅任務係唔包括識有男人，唔准我哋化妝。佢係戇居人。我而家係教官，我話俾你知，成立霸王花嘅目的係做一啲飛虎隊做唔到嘅嘢，例如識有男人。我哋之所以叫做霸王花，就因為我哋個個都貌美如花。你睇你個貓樣啊，連霸王草都不如啊！莫講話識有男人啊，連紅人啊你識有唔到啊！你仲化妝 ？Shut！ 你唔化啊嘛，我幫你化。喂，你條女啊，上啦！Eyes wide， Squat， 1、2、3、4，仲唔俾我捉到你？你死啦！你慢咗。使死啊！拉我打靶啊！係啊，就拉你去打靶。放開我啊！冇啊！冇啊！我打爆你！隻惡種嚇？唔係啊嘛？我唔信我今次打唔中你。冇啊！冇啊！千祈唔好啊！我唔信啊！我今次仲打唔中你啊！你綁住咗㗎？點解會咁咧？因為我有好多隻手啊！冚翻你面嘴度。唔好打我！唔好打我！哎呀！佢冇你喺度，換衫先，跟我出去。換衫先，你出去先啦。哦。你睇下，人哋已經跑到身水身汗，你有咩理由仲未瞓醒？我尋晚發惡夢失眠啊！失眠係一個好好嘅理由嚇。係啊，但係無論你有冇充分嘅理由，違反紀律都要罰。將呢度啲沙包搬去記分牌嗰邊。唔係嘛？搬完沙包，保證你唔會失眠。Yes, madam。仲有，今日會有幾個新成員加入我哋霸王花，佢哋初嚟報到咩都唔知。我希望你哋以救人嘅身份幫助佢哋適應呢度訓練生活。Yes, madam。繼續跑步。喂，叫我哋幫啲新人喎，點幫啊？你蝦佢少啲，咪即係幫佢咯。係啊，其實我哋都試過做新人俾人蝦咁慘法㗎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我哋唔應該蝦啲新人。錯啦，我嘅意思咧係我哋卒之都有機會蝦翻啲新人啦。喂，你再唔去搬啲沙包，你今晚唔想瞓覺啊嚇？仲快啲！你好運啊！慢慢啦嚇。Attention！哇！鬼叫你懶瞓啊，頂硬上啦！鬼叫你懶瞓啊，頂硬上啦！停車！喂，去嗰邊喎。係啦。嚇！喂，阿嬸啊，請問乜我樣似阿嬸咩？你似冇啊？咩話？ Wait，Score，hold down。進吧。冇，我哋嚟揾胡教官報道嘅。
我就係佢哋嘅教官，你可以叫我 Madam， 但係叫我嘅時候一定要立正。Attention！ 報上名來 ，Phoebe、阿婷、阿 Jo， 我叫 Susanna， 我問你點解要加入霸王花？人工高啊嘛，福利好又有津貼。但係冇勤工獎噃，咁揾錢唔好做雞。捨己為人，除暴安良。打我幾千蚊工，連條命都搏埋，你唔係講大話就係白痴啊！維持治安，伸張正義，破滅罪行，執行法紀啊！鋤強扶弱，好打不平，行俠仗義，同埋世界和平咯。用幾千蚊請到你做咁多嘢，你真係好蠢啊！訓練開始，將啲沙包搬過嗰邊。Yes, madam. 喂，快啲啊！做咩啊？喂，唔使自己搬喎。使乜講？我食腦嘅。哎呀，好辛苦啊！我都係啊。Amy 啊，玩夠啦！得啦，我有分數佢哋咁慘，啦。玩啦！我覺得有啲唔係好對路喎。對唔對路，我哋都搬晒啦。Madam 啊，有咩理由行李都未擺低就要我哋受訓啊？點解 Madam？因為佢唔係 Madam。係 Madam， 我哋係。我知。Amy， 你搬晒啲沙包啦咩？全部搬晒。估唔到你搬得幾快啊！咁你而家可以將佢哋全部搬翻晒原位啦，嚇！舊嘅解散，新嚟嘅跟我 office。Yes, ma'am。佢哋會唔會再玩我哋啊？嗱，驚啊！切，佢玩我，不如我玩佢，一於上去打翻佢先。好啦，驚啊！行先啊！喂，上手斟多杯啊！唔該。喂，邊張床係我哋㗎？咁即係張床都瞓得啦。呢張床唔錯啊，係啊，唔錯啊。喂，呢張床我㗎喎。你嘅咩？咁邊張床係我㗎？我點知你啊？阿 Vin 啊，哎呀，你哋唔好嘈啦，你哋啲床喺晒嗰度啊，104張都係你哋㗎。又唔早啲講，分明製造衝突嘅啫。惡句。乜佢哋咁惡死㗎？算啦，唔好嘈。喂，有冇釘取啊？我想掛一個獎牌啊！你呢啲咁嘅嘢值唔值得掛起嚟啊？哈！第3屆女子空手道公開大賽嘅亞軍噃，你話值唔值得掛啊？女子空手道公開大賽嘅亞軍啊嘛。我啊冇本事攞啦。我呢個跆拳道嘅冠軍都係拎嚟試下櫃桶底嗰度咋。